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係會分享印度 recipe， 佢就係 Tandoori 雞。準備2隻去咗皮嘅雞髀，洗乾淨之後記得用廚房紙印乾佢。要喺雞髀嘅四周圍界幾刀，醃嘅時候比較容易入味。而家我哋就去準備佢嘅醃料啦。放1湯匙鹽，半粒檸檬汁，大概係2湯匙。仲有薑蓉、蒜蓉各1茶匙，撈勻佢，先醃佢1個鐘。咁嘅話就會令個雞髀肉軟化。而其他調味料包括有3湯匙印度辣椒粉。仲有小茴香粉、芫茜粉、黃薑粉各半茶匙。呢個啡色嘅粉係叫做 Garam Masala， 係由7種香料製造而成嘅粉。雖然係用咗半茶匙，但係如果冇咗佢，個味道又會爭好遠。最後呢個1茶匙青色嘅粉，佢係 Kasuri Methi， 亦即是係葫蘆巴粉。如果冇嘅話，都唔放都冇問題。仲要準備200 gram yogurt 同埋3湯匙嘅油，然後撈勻佢。而家就將頭先醃緊嘅雞髀撈埋一齊，然後放入雪櫃醃佢至少都3個鐘。喺雪櫃拎出嚟之後，記得係要攤到佢室內嘅溫度先至放入焗爐。焗之前最好就先預熱個亞溫，用230度焗佢15分鐘。喺出邊你睇到嘅 Tandoori Chicken 係會比較偏紅色，因為佢哋加咗紅色嘅色素，我喺呢度係冇加嘅。跟住再攞出嚟反轉佢，再焗多15分鐘。俾你焗緊嘅同時，我去用啲牛油，同埋燒熱一塊炭。做乜嘢用？等陣你就知。而家就已經焗咗半個鐘。搽啲牛油喺兩邊，然後轉200度，再焗多10分鐘。喺焗好之前嘅5分鐘，落少少油喺燒好咗嘅炭。哇！你睇下啲煙，快快冚蓋焗多佢5分鐘。呢個效果呢，會俾你食起身嘅時候有個炭香味㗎。哇！真係好香啊！都唔係咁難煮㗎咋，希望你哋鍾意我今日嘅分享。我係生長喺多種族文化嘅地方，所以喺我嘅 channel 時不時都會 share 下印度餐、馬拉餐同埋南洋小食嘅。如果鍾意我呢條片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